好多人咧就會話啦，我點樣可以吸引到小朋友咧去學中文啦，或者咧去達到咧家長俾佢嘅期望嘅。咁好多家長話啦，咩都有啦，水樽有10個啦，打機唔知咧已經有咧3部機啦，電話最新個款已經俾咗佢啦。喺呢個咧咁多物質嘅情況底下，點樣可以令到個小朋友咧喺一個非物質嘅情況底下咧，都可以令佢咧有一個慾望嘅喎，而可以咧達到咧我哋家長嘅要求喎。今日咧請嚟黃校長同我哋分享下。好，又到咗咧狀元中文學堂嘅時間啦，無論係學中文又好啦，interview 又好啦，或者咧係做功課乜嘢都好啦嚇。其實咧令到個小朋友有個 motivation，即係佢個動力咧係好緊要嘅。校長我知道啦，嗱你喺港童已經15年啦，仲未計之前呢個教學嘅經驗喎，好謙虛頭先講。嗱真係嘅，過萬人咧係親身已經見過 interview 噶啦，閱人無數。校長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咧，點樣可以令到個小朋友咧，佢真係有個 motivation 去學習咧？我諗咧第一樣嘢咧就係家庭嘅環境啦，同埋父母嗰個持續肯學習啦，呢一樣嘢咧一定係身教好過言教嘅。咁呢個咧都係天大嘅道理，大家都明㗎啦。不過咧係點樣去做嘅啫？咁第二樣咧，有時我哋都難免會設立一啲獎勵嘅制度嘅。咁我哋覺得真係都好有幫助嘅。有時對小朋友，尤其是如果喺個班上咧，有時有啲氛圍啦，咁大家小朋友咧互相鼓勵係好嘅。咁亦都可以有係物質嘅都得，但係咧漸漸咧都發覺而家小朋友咧物質好豐富啦。咁我哋開始咧都會諗，唔使一定係一嚿擦膠啦，或者一個好靚嘅鉛筆啦咁。嗱有啲小朋友都好珍惜嘅，因為係老師送㗎嘛，唔係淨係自己買咁樣。咁我哋又覺得都仲可以有啲咧係非物質嘅，例如咧我知道啲學校咧可能就係俾小朋友做咗一啲事情之後，佢儲咗一啲credits 好咩都好啦，咁可能有一日咧就可以着便服返學咁樣。咁呢個咧係一個即係 honour 嚟嘅，榮譽嚟嘅。咁啲小朋友咧都覺得好特別啦呢個咁。有啲咧就可以去同校長啦、老師啦食飯，即係會有個食飯嘅時間咁樣。咁呢個咧就係真係有好特別嘅。有時我哋會買啲特別嘅食物喺度咁樣去招呼佢哋啦。咁我曾經做過訓導主任嘅，當年咧就開始有遊戲機呢樣嘢。咁我哋曾經咧都同校長提議過買架機翻嚟啦。有啲細路咧，佢真係好中意打機嘅，不過咧佢需要做咗啲1、2、3、4嘅嘢，然後咧喺學校裏邊咧就可以有一個咁樣嘅即係打機嘅時間啦。4驅車我都拎過翻學校嗰啲路軌咧咁樣。咁啲小朋友咧即係覺得係玩到一啲，得到一啲，佢唔係咁容易可以攞到嘅嘢，而係經過自己努力嘅。咁我覺得咧最緊要咧，即係都係要喺後邊有 debriefing，講俾佢同埋所有其他同學聽。點解佢會得到呢樣嘢？欣賞嘅係乜嘢嘢？咁好似你講個讚賞都要具體，係咪啊嚇？咁呢個先至有意義咯。咁所以我哋成日講笑，小朋友會令老師越嚟越聰明㗎，因為咧即係一條橋又係啦，一條橋又唔用得太耐嘅，咁咧耐唔耐老師又會轉下咁樣嚇。咁呢啲咧都有時好細嗰啲你俾佢去幫你攞本簿攞啲乜嘢，當其他人可能都冇嘅時候，而佢做得好有咧，呢個都係一種嘅認同獎勵咯。嗱，可唔可以講分享幾樣嘢啊？嗱，好似而家我哋小朋友好多人都有個煩惱就係佢啲英文係好好嘅，因為英文可以用拼音，但係中文咧某程度都真係要有一啲嘅背同埋記嘅，係啦。覺得好悶喎，點樣做喎？點解搞唔掂喎？佢冇興趣喎咁樣。嗱，我知道咧，黃校長以前喺學校咧都有啲好得意嘅嘢嘅喎。講3個好特別嘅。第一，可唔可以講下小朋友可以咧喺個班裏邊揀嗰個位坐？係啊，點樣做法嘅咧？其實咧，我哋有時就會即係有啲位劃咗出嚟咁樣，咁即係長期冇人坐嘅。有啲係，有啲咧亦都係長期都會有人坐嘅，唔同。咁但係嗰次咧就調位啦。嗱，因為通常咧你1年咧都有幾次調位㗎嘛嚇。咁調位嘅時間咧，某啲同學仔佢因為過去做得好理想，你優先去揀你坐嘅位咁樣咯嚇。咁呢個咧都係我見到有啲老師使用嘅方法嚟嘅。咁
都係得個30個位啫係嚇。不過佢係可以揀邊個位坐咁。當然啦，嗱老師有時都會咧要因應嗰班嘅情況嘅，可能會有啲 criteria 擺咗喺度，嗱唔可以揀邊度嘅。咁總之係呢個即係有限度的自由選擇。我哋成日話俾小朋友係令佢覺得有選擇，不過都係喺你嘅設計下邊。咁呢個咧我都見到班主任有咁樣使用過咯。我有聽過啲學校咧，頭先你講話可以同校長食飯，我聽過啲校長咧係指定同佢食麥 X 爐嘅，可以㗎，係啦，可以㗎。佢話咧同我講，我已經食咗好多餐㗎，所以我而家咁肥咗係有原因嘅。有冇做過咧？我自己就冇做過，但係咧可能會買一啲特別嘅食物啦，或者有啲小朋友喜歡嘅零食啦，係嘛咁樣。咁咧，但係而家咧都好高風險嘅，因為咧有時唔知個小朋友食唔食得嗰樣嘢等等咁樣。係啦，咁所以咧所以食物咧我哋都要小心啦嚇。有陣時咧就調翻轉頭，試過咧就係我俾你帶一樣嘢請校長食。係啊，咁我家長咧好有心思，因為嗰日會同校長食飯，而佢會帶一樣嘢嚟請校長食，即係整一個日式嘅飯團盒咁樣，係非常帶咗呢個煎釀三寶嚟啊！嗰次嚇係爸爸做嘅添啊，咁啊拎嚟咧就係同我一齊分享咁樣。咁我有時係調翻轉講笑，你估校長樣樣都食㗎？唔係㗎，見係你咋點啊咁樣。咁即係特登同佢咁樣講嘅時候咧，即係又會問你有冇份一齊做啊？定點啊咁啊多謝埋佢爸爸媽媽啦，好 sweet。咁啊所以就好開心嘅咁樣嘅時間就，我諗係大家互相嗰個嘅建立個關係同埋溝通咯嚇。咁有時我亦都會咧喺校長室有啲圖書嘅，咁有啲中文圖書啊，咁啊我自己睇咗沈祖堯醫生啦寫嘅書嗰陣時沙士，咁我就攞出嚟咧介紹俾佢哋，然後跟住咧你可以特別嚟校長室同我借。係我嘅珍藏嚟㗎，係啊，特權，係啊，已經係特別係咁啊！試過阿張潤衡先生嗰時山火，其實下一代嘅小朋友唔係好知呢啲事㗎嚇，咁於是我有機會就同佢哋講啊，俾佢睇啊咁樣，咁跟住佢哋又係嚟咧校長室度借書咯，就會咁樣，咁即係呢啲有時咧都係突然之間諗到㗎咋，有啲事情都嚇，咁啊等佢哋覺得。去睇書啦，或者做一啲好嘅行為啦，等等，係會得到認同嘅咁樣咯。非常之咁當然啦，有啲小朋友咧就要你費心好多，即係要用好多嘅方法都即係推動得少少。不過我諗教育就係盡我哋能力啦，諗到方法就去幫啲小朋友咯，睇下邊一個方法啱佢啦。冇錯，咁啊最重要咧就係頭先我哋講嘅所有 example 都好啦，未必能夠倒模放喺你屋企嘅小朋友身上，因為咧你一定係最了解小朋友嘅，揾一個最啱嘅個方法。頭先我哋都有傾過啦，即係學校裏邊發生嘅，亦都可以係家庭裏邊發生啦。例如家長可以係譬如小朋友已經乜都有啦，我唔中意，我冇乜慾望嘅，但我好想家長你陪我，會唔會有一啲時候係，咦我哋呢一個禮拜有2日會出去食飯嘅，小朋友你今日咧可以揀食邊一間嘅餐廳嘅，又或者咧有一啲位置咧係你可以指定咧今日咧只可以同媽媽去睇長戲嘅，長戲係你揀嘅，都係可以，好多好開心嘅嘢。但最重要咧就係我哋要動動小腦筋，係啦，無論係 educators 又好啦，家長又好啦，成日我哋都要動腦筋。但係咧動腦筋咧換嚟咧就係你嘅小朋友會主動性高啦，同埋咧都可以好開心快樂咁樣學習嘅。咁啊今日多謝校長啦，咁啊嗱記住啦，咁啊大家咧記住要個開心快樂嘅家庭咧一定要動腦筋，你嘅小朋友咧都可以咧成為下一位嘅中文狀元嘅喎。記住 follow 我哋啦 ，share 俾你個朋友仔啦，咁啊下次再見，拜拜，拜拜。